即係阿蕭老太有可能出去勾佬喎，即係變咗阿蕭生，你有可能未必真係姓蕭嘅喎。冚撚啦，蕭生！你講唔講啦？打破山頭主義，擁護百家爭鳴。就係18歲即係以下嗰啲人唔好聽，同埋即係呢啲係需要高度練習，然後先能夠使用嘅嘢，即係呢個有專業訓練先。大家普通人咧就唔好意圖學習，即係咁樣。哇！你講乜嘢啊？即係劉慧卿咧，當然係一個賤人中嘅賤人啦。佢老豆咧就生咗18個仔女，已經係好似隻狗咁周街賴春㗎啦，已經係。佢阿媽係妾侍，係情婦，係二奶冚家產，咁咪生到個劉慧卿咁嘅女咯。係大話精唔使本，妾侍就生啲咁嘅賤種出嚟，你知唔知啊？自細咧就有爺生冇乸教，因為呢條友你命衰到咧就不得了，命硬啦，不孝最嚴父母，4歲死老豆。佢咧就黑死咗佢4歲就黑死咗個老豆咯，呢個冚家產就咁就周街去住嘅，咁梗係周圍去亂 Q 咁瞓嘅，咁呢個養成咗佢嘅習慣。結果嫁咗2次，先嫁一個鬼佬，自細就中意湊鬼，呢個肯定係佢喺灣仔大嗰度班女多啊嘛，喺 Melanie 畢業有3年唔撚知去咗邊嘅，咁我非常懷疑啦，呢個就係，然後先去外國讀書，咁喺 Melanie 畢業英文咁好，梗係識同水手講嘢啦，係咪啊？有冇啦？先嫁2次都冇仔生，咁呢啲咁賤嘅人，梗係絕孫噶啦。有冇啦？先90幾年嗰時勾搭，即係呢個李柱銘嘅，李柱銘一生嘅污點咯，搭咗一個咁嘅女人。喂，李柱銘係有老婆㗎，你唔係狐狸精係乜嘢嘢嚟啫？喂，李柱銘係天主教徒嚟嘅冚家產，你害李柱銘落地獄㗎，你唔係狐狸精係乜嘢嘢嚟㗎？鬧住咁多先。呢個咪典型嘅人身攻擊。呢個係典型嘅，但係入邊所講嘅嘢，即係好似作文啲例句，根據佢嘅去推論嘅講出嚟嘅，呢個係係咪根據事實講出嚟嘅？呢叫斷章取義。係。我都想示範一下點樣叫人身攻擊。其實老蕭嘅所謂人身攻擊嘅方法咧，其實好多人咧都識嘅，不過咧做唔做咁解啫。因為佢係鞏固山頭主義、擁護自作聰明嘅人啊嘛。唔係打破百家爭鳴、擁護山頭主義啊嘛。係嘛？因為我要示範人身攻擊就係啦，係點樣話老蕭？你講啊，你講啊。阿老蕭咧，佢就一向好推崇紅學嘅。喂，有一樣嘢我聽到，其實老蕭係擘大隻腳俾你入嘅喎。嗯。老蕭佢講到咧，佢話佢阿媽即係蕭老太。嗯。佢中係佢年輕嗰時，佢話佢去睇佢阿媽啲書，睇蕭老太啲書，其中有一本就叫做《查太來的情人》。呢本《查太來的情人》咧，根據老蕭口講咧，就同呢個呢個金瓶梅或者係呢個玉蒲團差唔多一類嘅書嚟嘅。咁我心諗阿老蕭咁推崇紅學，咁你知唔知你阿媽會有埋，你阿蕭老太會有埋啲咁嘅書喺度？咁即係代表乜嘢啊？你知唔知啊？唔知喎，唔知喎，你講。即係咧，你有冇諗過睇過一節咧？就係呢個《紅樓夢》裏邊呢個叫做阿秦可卿啊。阿秦可卿咧個花間房裏面咧就有好多一啲咁嘅色情用品呢啲咁樣嘅嘢噶嘛。咁啊要咁多啲色情用品咁樣去聯想翻啦。哇！原來你阿蕭若如嘅阿媽，原來係咁，所以睇埋啲咁嘅嘢，即係有可能阿蕭老太同阿秦可卿係同一類嘅人嚟嘅喎。嗯。咁啊，蕭老太同阿秦可卿係同一類嘅人嘅喎。咁即係話有可能係乜嘢啊？嗯。即係阿蕭老太有可能出去勾佬喎。即係變咗阿蕭生，你有可能未必真係姓蕭嘅喎。阿 B 仔呢個係咪示範嚟嘅？我想問下。係啊，冇錯係示範嚟嘅。係示範，呢個係示範，唔係人身攻擊。係啊，呢個我都係示範嚟啫。佢識示範嘅，好多人都識示範。好，冚撚啦，蕭生。嗱，所以呢樣嘢咧，我就十分唔滿意。點解？講真，係受到呢個某方面壓力，係嘛？真係就受某方面咧？因為咧，喺邊方面可唔可以講啊？但係關唔關阿畜生事啊？關啦，又關畜生事？梗係關畜生事啊！話明唔准鬧社民連，唔准鬧黃毓民，其他乜都可以講。咁畜生咧？畜生一樣可以講。哦。但係咁，畜生已經收咗呢個文台衰法啦。蕭生好嘢，支持蕭生，多謝蕭生。喂，咁不如你講下先。係啊。我哋時間仲有幾耐？係仲有4年啦嘛。屌你！佢係講乜嘢咧？誹謗佢咯，即係呢啲嘢係 defamation，即係咁。係啦，咁我而家咪話俾你聽咧，我而家屌佢老母咯，屌佢老母咯，屌佢老母咯。哦，蕭生好嘢，蕭生好嘢，蕭生好嘢。
含撚啦，小姐！你講唔講啦？你講唔講啦？